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名古屋，依家咧就係名古屋站前嘅蒙布朗酒店拉菲內，係啦。咁今晚咧嘅住宿咧就係豪華雙人房、豪華雙床房。好啦，大家入嚟睇下先。咁呢度一入門口咧有塊全身鏡，係啦，跟住有個夾萬，係啦，有噴咗都係臭嘅噴霧。咁可以掛衫啦、擠篋啊咁樣啦。咁再入啲啦，再入啲嚟咧，就其實都一眼望晒嘅，但係都唔係話好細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洗手，係啦。咁廁所就好鬼細嘅，廁所真係好細，係啦。咁閂咗門咧，其實轉身都轉唔係好到啦。係啦，我自己肥嘅。好啦，咁有浴室就 OK 嘅，有個浴缸都幾大下嘅，係啦。咁正常啦，浴室就係啦。咁重點介紹咧係要介紹個風筒㗎，風筒好嘢，今晚試下係咪真係好嘢先？係啦，好嘢就可以買翻嚟啦，係啊。有咖啡機，雪櫃咧就喺呢度，係咯。雪櫃正常嘅雪櫃，咁有啲杯啊、茶啊、水壺咁，係啦。咁呢邊就兩張床，係啦。咁同埋有條簾咧可以拉翻埋嘅，瞓覺嘅時候就係啦，靜啲啦，係啦。咁電視都係可以睇 YouTube、Netflix 嗰啲咯 ，YouTube 啊 Netflix 嗰啲咁都睇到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呢邊就有台啊、凳啊、台啊咁啦。睇下先，哇！我哋望下個景啊。呢度咧個景咧 L 窗喎，L 窗喎，係咯。咁望到樓下地盤，望翻過去高島屋都望到，係啦。咁 request 咗高層。係啦，靜啲嘅房就變咗尾房，咁我又覺得 OK 嘅，都幾舒服，係咯，OK。